相信有好多人咧係已經有返教會咧，有啲你係新嚟嘅朋友，咁咧呢一首歌咧，其實有介紹到聖誕節究竟係啲咩嚟嘅咧？可能聖誕節大家會以為有聖誕樹咯，有雪人咯，有聖誕老人啦，可能咧會有reindeer 啦，有鹿啦，有聖誕禮物。咁但係其實真正聖誕嘅主角咧係我哋嘅耶穌。咁呢一首詩歌咧，佢就有介紹到呢個故事嘅。所以咧，如果你唔係好認識，你唔係好清楚咧，你可以透過呢首歌咧去了解一下。請大家安靜，我哋聽詩歌好唔好啊？好。多謝晒 Jessica， 哇！簡單講咗耶穌降生嘅意義咯喎，
你係咪兩姊妹嚟㗎？我話有啲懷疑你哋係兩姊妹喎。有兩姊妹，你咪覺得我哋兩姊妹定係兩母女啊？邊個話兩姊妹嘅舉手？兩姊妹都咁少人舉手俾嘅。下面啦，舉多啲啦。哎呀，好，我哋佢係我女女嚟嘅，OK。好，我哋以後嘅時間。係，唱得好好啊，你女女。多謝晒。果然有呢啲良好嘅基因咯。榮耀歸俾上帝。Amen。神賜俾我哋每一個人嘅恩賜，要使進佢。Amen。咁我哋嘅以下嘅時間有啲咩嘢人咧？咁啊，梗係有呢個今年首次加設嘅呢個圍獎啦。大家見唔見到你前面有一個紅色包得好靚嘅禮物咧？見到係咪啊？大家想唔想拎翻屋企啊？最新嘅情報咧，呢、個嘅禮物其實係一個紫砂茶壺嚟嘅喎。迷你紫砂茶壺。係啦，咁大家翻去可以咧多啲沖下茶養下身咯喎。咁咧，而家你前面有一個 number 嘅，大家係咪都攞住咗啦？你哋知唔知道自己幾多號啊？一陣我哋抽嘅時候咧，你哋就要自己攞呢份禮物嘅咯喎。大家係咪都有一個號碼 ？Does everyone have a number in front of you? Do you know your number already? Please keep your number. 預備好未啊？你哋預備好啦嘛，自己揸住自己嘅 number 㗎嘛。嗱，因為由於時間關係，所以我哋乜嘢都要好快。我哋叫三聲，冇人出嚟，我哋就叫下一個㗎啦。個遊戲規則就係咁。手頭每人有1至12號，即係1，或者你揸住1號、2號、3，有最多係12號咧，或者13。啊！係唔需要出嚟嘅，不過咧，我哋抽中咧，你哋舉手，就呢個人喺嗰個台咧，就係要攞呢個圍獎，明白？OK， 你哋想開唔開始未？想開始唔開始啊？你哋唔想開始啊？咁啊有排都唔走啦，開唔開始？師母，大聲啲，開唔開始？我吹完你核實啦。OK， 大家想要幾多號啊？唔該，嗌下你哋個號碼。哇！我聽到有個號碼，我聽到有人中咗個號碼啦。仲有邊個？仲有幾多號？6號。就係6號。哇！恭喜6號嘅合作詞，唔使出嚟，喺你嘅台度，你攞呢個紅色嘅禮物。恭喜晒6號嘅幸運兒！係啊，你喺你個台嗰度，你可以自己攞。你坐嗰個台，你坐邊個台？係都會有個禮物嘅，紅色嗰個禮物就係你㗎，恭喜晒！係啦，自己喺台嘅中間咧，你會揾到你嘅禮物㗎啦。好啦，咁由於我哋等緊啲菜餸出嚟啦，咁有咩做咧？咁咪好多提示俾你哋喎，聽唔聽到我哋講嘢啊？聽到。提示係啲乜咧？Andre，你記唔記得今日啊最緊要係啲乜嘢啊？我梗係知啦，其實咧，我哋今日嚟除咗食飯之外咧，我哋係要聽一個好重要嘅信息㗎喎。係啊。你知唔知有幾咁重要啊？有幾咁重要啊？哇！呢個2000幾年前已經係 send 咗呢個信息出嚟㗎啦。但係係啊，呢個信息咧2000幾年前喺耶路撒冷係有一位聖嬰，有一位嬰兒咧誕生啊，為我哋世人去誕生出嚟。咁佢個名就叫做耶穌。Yes， 就係耶穌啦。咁所以咧一陣咧，我哋會聽下關於耶穌呢個嘅信息㗎噃。佢嘅出生係對我哋有啲乜嘅意義嘅咧？係啊，應間咧你哋就要留心聽我哋嘅張牧師咧，稍後嘅時間會上台講下一啲嘅分享嘅信息。
咁咧呢個分享信息好需要大家要注意，佢講啲乜嘢㗎喎？知唔知點解人哋？梗係啦，唔聽書要罰留堂㗎喎，好似話。除咗罰留堂嘅走寶啊，有利是抽，有問答遊戲嘅，關於信息嘅分享。所以咧，我哋咧就邀請大家信息分享嘅時候，首先我哋要安靜。冇錯，知唔知點解啊？然後咧，你唔安靜，你聽唔到嘅答案咧，你知唔知嗰啲禮物咧唔係普通嘅禮物啊？嗰個係咩嚟㗎？我哋係利是啊，係錢啊嘛。係錢嚟㗎，係幾多錢啊？好多錢啊！我都唔知入邊有幾多錢。我知。你知啊？嗱，唔好講住，唔好講住。有啲 surprise 俾佢哋。俾啲 surprise 大家，但係我知道有3個號碼㗎，呢個利是，你唔要俾我，知唔知啊？抽到唔要都可以俾我嘅。係啊，你唔聽嘅就俾人哋攞咗呢個利是，所以大家一定要留心去聽一陣嘅信息咯喎。好啦，咁記住咯喎，仲有呢一樣嘢好緊要嘅，大家安靜下先。你哋記得擺你哋自己張飛啊，喺台上面睇到，好唔好啊？因為真係時間關係啊，酒樓咧就要我哋真係按時要離場，係咪？咁所以咧，我哋一抽獎嘅時候咧，我哋一輪過5張抽，我希望大家配合，將你哋嘅飛擺喺前邊，一嗌 number 就上台。係啦，同埋盡量咧，大家抽獎嘅時候咧，唔好離開你嘅座位喎，因為一陣抽中你嘅時候，你唔喺度，我哋嗌咗3聲之後，冇人上嚟攞咧，咁你嗰個飛咧就作廢㗎噃，咁所以大家留意啦，一陣我哋抽獎之前咧，如果你需要去洗手間去咗先到。係啦，記住啊，我哋講到明遊戲規則，我哋嗌3聲，最好嗌1聲就即刻出嚟啦，嗌3聲即係3分鐘，你哋先上到嚟。今晚9點鐘都冇人走得啦，所以咧你哋都要同我哋配合，快嘅第一時間睇到 number 就上嚟。係啦，明唔明白？咁我哋今日咧係有2輪嘅抽獎㗎嚇，所以如果你第一輪抽唔到，你唔好灰心，亦都唔好掉你嗰張飛，因為我哋仲有尾嘅時候會有多輪嘅喎，完咗信息之後，咁我哋第一輪嘅抽獎咧，小朋友係會抽出15份嘅獎品啦，然之後大人我哋會有12份嘅禮物嘅。利是仲有20封喎，20封喎。即係你意思係話抽完嗰12個禮物嘅大人嘅禮物，仲有20封嘅利是啊！哇，咁咪好豐富，所以大家唔好錯過咯喎！一陣我哋嗰啲利是有50、有100、有150蚊、有200嘅喎。係啦，咁所以你哋如果一陣頭先入場嘅時候唔記得咗擺呢個飛俾喺個呢個抽獎箱咧，麻煩大家而家咋臨去擺翻啊！因為如果唔係咧，你一陣咧就抽唔到你㗎嘞噃。好啦，因為我都知道大家好肚餓啦，係咪啊？係啊，打晒鼓啦，食得未啊？我哋應該食得啦，我哋辛苦我哋一班嘅員工為我哋去服侍我哋，我哋懷着一個感恩嘅心，有佢哋服侍我哋啊嘛。冇錯。咁因為咧，我哋稍後嘅時間，我哋再上台同你哋玩遊戲好冇啊？好，咁我哋而家上菜先啦，好嘛？咁我哋上菜之先咧，我哋想邀請咧 ICA 英文堂嘅耀尊牧師咧上嚟為我哋做呢個禱告。We have the honor to invite Pastor Eugene from ICA English Service congregation to lead a prayer, to say a prayer to bless the food for us. Okay, let's pray. 我哋一齊祈禱。我哋食飯之前要祝福天父。Thank you for this time. 我哋為咗呢個時間感謝你。Thank you for Christmas. ，Dear Father, thank you for this time. 親愛天父，我哋為咗呢個時間嚟到感謝你。Thank you for Christmas time. 我哋為到聖誕節嚟到感謝你。
Thank you that we can enjoy this time with each other. 係啊，我哋好開心，我哋感謝你，我哋可以一齊享受呢個美好嘅時光。We wanna just enjoy the food, 我哋想 enjoy the company, 一齊咧去享受呢個美食，同埋咧同彼此之間嘅時間。knowing that Jesus made all this possible. 係啊，我哋知道咧，耶穌係嗰一位讓一切成為可能嘅嗰一位。And in His name we pray. 我哋奉佢個名嚟到禱告。Amen. Amen. Thank you, Pastor Lee。好啦，我哋俾啲時間大家休息下你哋嘅耳仔，好唔好啊？等啲食物出嚟，我哋食飽飽就開始抽獎噶啦喎。OK？請大家享用我哋嘅午餐。OK，稍後再見。一陣見。